大明哥咧就有張免費飛去3月1號嘅啟德體育園嘅開幕禮，咁啊搭地鐵去啦，喺宋皇台站 D 出口出去之後，見到一望無際嘅百萬大道。呢條路好似好長咁，但係行下行下，俾我見到個主場館嗰個半波形咯噃。嗱，你見到箭嘴指住嗰度咧就係啦，越嚟越近，繼續向前行咧就有個分岔路喎，直去咧就去主場館嘅 B 至 D 站。左轉咧就去其他站，同埋呢個青年體育館。過咗呢個青年體育館之後，繼續向前行咧，你就會見到有一啲清楚嘅指示，話俾你知去邊嘅啦噃。呢度咧就係青年體育館嘅後邊，喺嗰個閘口嗰度裝入去咧就見到呢一個啦。嗱，我哋細心啲睇咧，呢個場館就好齊全啦，有大坦跑道，又有足球場，有個大草地，即係話田徑項目咧全部可以喺度玩，甚至乎如果你話玩rugby 嘅話，可能都得㗎。咁嗱，側邊有條樓梯咧，就可以行上高一啲嘅位咧，就可以睇到呢個景啦。呢個景就睇得更加清楚啲啦，同埋亦都可以望到個主場館。離開青年體育館之後，繼續向前行咧，就會到咗呢啲零售館啦。據我所知咧，應該有3個嘅。咁呢一層咧就多嘢食啦，地下咁啊有2樓嘅。咁中西意入都有得食嘅喎，咁所以咧唔使擔心你唔啱口味嘅，甚至乎呢個快餐都有嘅。咁啊經濟實惠啦，佢價錢都唔算貴㗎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想睇咗 show 先至食嘢，可以出嚟睇下佢究竟閂咗未。又或者你問定佢先咯，睇下佢閂幾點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喂食咗嘢先入去睇嘅，又得啦，梗係可以啦。咁所以咧，悉隨尊便啦。呢度行翻出去咧，有好多美食指南喺度啦。咁你可以再喺處揀下，睇下邊一個館有你想食嘅嘢。咁啊，對面呢個就係另外嗰個館啦。咁啊，又有嘢食又有嘢賣㗎。咁啊，你見到佢都應該唔止一層啦。咁所以咧都唔使擔心。入到嚟唔係淨係睇 show 咁簡單啦，你可以 shopping， 可以食嘢㗎。離開零售館之後，繼續向前行咧，就見到嗰個主場館啊。咁啊，一大個即係紫色呢塊咧就係啦。咁啊，越嚟越多人喺呢度啦。咁因為越嚟越近個入口啊，咁啊啲人聚集係喺處等入門。行到嚟呢度，終於都要揾閘口入啦。咁我 F 咧就左轉呢度，跟住之後安檢。但係咧，呢個安檢咧就真係非常之流，後期拉開條拉鏈俾佢裝一裝咁就過啦，帶碼入嚟都得啦。咁啊行咗嚟呢度之後就開始有少少雨啊，咁啊我快啲入去室內嗰處啦。呢條路咧就好短嘅啫，咁但係咧就見到紫色衫嗰啲工作人員咧就非常之多，同埋咧真係好鬼積極咁樣去幫啲市民，咁啊梗係要讚下啦。繼續向前行，嗱，終於嚟到入閘機啦喎。咁但係呢個入閘機咧就只係掃個二維碼嘅啫，沒有人面識別，所以什麼實名認證啊嗰啲嘢咧，亦都唔需要你去對身份證號碼，所以我嘟咁就過咗噶啦。好啦，跟住右手邊上去嗰度咧，去5樓噶啦。上樓上之前，我哋首先喺呢一層嗰處又睇睇係咩料先啦。哇，原來都好大嘅。呢個好似係2樓，我望下出邊睇下係有啲咩先。用簡單啲嘅方法嚟形容咧，就係壯觀，真係好大。睇完2樓之後咧，跟住就要再上啦，因為我喺5樓嘅。咁啊，上多一層之後，呢度就要兜個圈，喺另一邊嗰處咧就繼續上啦。好啦，跟住再上多一層咧，應該就係5樓啦。呢一層咧就有啲嘢食賣嘅，咁啊轉翻個圈之後咧，應該就可以去到入嗰個看台嗰啲位嘅啦。嗱，呢度就係看台嗰啲出入口啦。咁啊，我就511，咁啊，所以我要揾翻啱個方向先。呢度咧就現在嗰啲路牌啊標示好清晰啊，俾我揾到511方向啦。咁我繼續向前行，應該好快就到啦。嚟到呢度，我見到有4色嘅回收桶，有金屬啦、膠樽啦，同埋紙，仲有一般廢物。一轉個頭過嚟咧，就見到啲清潔姐姐喺處努力緊啦。咁我繼續向前行啦。咁啊，應該好快就會到511嗰個入口噶啦。果然511個路口就喺呢度。咁我左轉上去，咁啊好快就可以揾到個位坐低啦。上樓梯，跟住咧有啲職員咧就爭住嚟到幫我睇下喺邊度，咁啊話俾我知上次上，
咁啊，我喺山頂啊，對上山頂啊，哎呀，我嗰個係 KK 下邊嘅 JJ，我坐 JJ，好啦，後面就 KK 園啦，呢度就 JJ 園。哇，望翻落去真係好高啊！哇，山頂嘅感覺就係咁噶啦。咁我其實咧真係差唔多山頂噶啦，因為再上多幾行咧就真係到頂噶啦。喺5樓望落去嗰個感覺咧，同喺2樓望嘅感覺完全唔同啦。因為呢度咧高啊，咁所以咧睇到更加壯觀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從睇 show 嘅角度去睇嘅話咧，咁啊真係遠咯。開幕儀式完咗之後咧，就到開始表演啦。咁啊，第一個就係個鼓舞。咁啊，現場嗰個氣氛咧都好好啊，因為嗰啲音響咧都嘭嘭聲啊。咁但係咧就真係遠咯，唯有咁樣我 zoom 埋去裝下，又或者近近地望隔離嗰個電視機。咁但係望電視機始終都唔係嗰個味道啦。咁所以我都係情願咁樣睇咯。跟住落嚟嘅節目咧就係呢個醒獅同埋舞金龍啦。咁啊呢個醒獅咧係我有生以嚟見過最多獅子嘅一次啦。因為應該我就咁跳睇，估計嘅話咧都有幾十隻，龍都有2大條啦。咁所以呢場咁樣嘅表演咧都陣容鼎盛啦。好啦，終於都到表演嘉賓出場啦！呢啲流行曲咧就即係有翻啲氣氛啊！咁啊，啲射燈啊，同埋激光咧喺嗰個天花嗰度係咁樣射咧，其實就好靚嘅。咁嗰個感覺咧就係好似有啲光嘅雨灑落嚟咁。咁但係我喺山頂嘅話咧，就灑唔到我嗰啲雨。嗱，你見唔見到呢度嗰啲光咧、激光咧，好鬼靚啊！嗰啲表演。咁但係如果你想享受到嘅話咧，買貴啲飛坐下邊。下一個環節咧就係江文蔚對甄子丹嘅劍擊比賽。咁啊，江文蔚就奧運冠軍，甄子丹就係地上最強，不過打功夫。咁啊，佢揸住把西洋劍，結果揈下嘅話咧，結果都打到4-4出嚟喎。嗱，4-4，主持人咧就叫觀眾咧就俾啲掌聲，睇下究竟邊個想邊個贏啊！咁啊，結果咧江文蔚咧個掌聲咧就哇好大聲，咁於是乎咧甄子丹聽到勢色唔對，梗係咁以揈一揈就輸咗佢算啦，係咪？如果咪贏咗話俾人靴噶嘛。好啦，咁啊結果圓滿結束咯。跟住呢個環節咧就係乒乓球大賽。乒乓球咧就個波係咁細嘅，但係咧呢個玩法咧就係佢嗰啲波板咧係會升級嘅。首先就係正常嘅大細，跟住就大啲，跟住到就好大塊嘅乒乓波板。咁啊，全部都係木板嚟嘅啫。你見到佢油咗紅色嘅咋，唔係有膠貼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個難度都極高啊！揸住咁大塊波板咧，一個月可能拍到自己。咁啊，結果到最後咧，嗰個結果咧就1-6。咁啊，范振東、杜海琴嗰邊咧就勝出啦。跟住落嚟，葉麗儀嘅表演咧就真係非常精彩啊！我諗大會搞呢個 show，佢要表現幾樣嘢嘅。咁啊，呢個音響啦係其中一個啦，光效又係其中一個啦。咁到最後咧，應該仲有呢個煙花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今次咧，佢哋係一個大測試，做晒所有即係效果出嚟俾啲觀眾睇啦。咁啊，呢個音響咧，我覺得收貨啦，因為即係我喺山頂咧，我都感覺到個心震。即係嗰啲低音震到上去，掂啊！嗱，跟住喺葉倩文同林子祥呢個10分12寸嗰度咧，就充分表現咗佢嗰個光燈嘅效應啊！你睇下閃到，咁佢有唔同嘅音樂咧，就會有唔同嘅即係圖案出現啦。咁喺天花嗰度有啦，咁喺中間嗰度咧，你睇到哇，畫到好似畫條龍咁出嚟，好似飛來飛去。咁其實真係好過癮㗎！喺上邊睇落去，咁喺下邊嘅話咧，就有啲光照落嚟嘅話咧，就更加唔掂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個光影嘅效果我都覺得 OK 嘅。
本來就諗住早啲走嘅，點知突然間行到一半就見到特別嘉賓、神秘嘉賓劉德華，咁結果咧好多同我一齊走嗰啲觀眾咧，其實企晒喺處，走翻轉頭嘅都有，咁坐低翻喺處睇埋佢先啦，劉德華喎。搞完個時間廊之後，劉德華退場啦，跟住之後就大合唱。我正話都講咗，應該會有一個煙火表演嘅，因為佢大會要試晒所有啲功能啊嘛。咁睇下呢個煙火表演精唔精彩啦。哇！煙火嚟啦，開始表演，我哋靜心睇睇個煙火效果如何啦。效果好唔好就唔使我講啦，聽下啲現場觀眾佢哋嘅反應就知啦。果然咧，好多人都已經開始走啦。咁依家落到地下咯喎，哇！睇下幾多人，值得一讚嘅咧就係嗰啲工作人員仲喺處揮手同我哋道別，同我哋講玩得開心啊！好啦，行下行下咧出埋閘啦。咁出到去出邊之後咧，就一路繼續向前行。行下嘅話咧，就會發現咧就有一個好靚嘅裝置。咁嗰個屋頂嗰度咧有啲光啦，你睇下幾鬼靚啊！氣氛好好。咁繼續向呢度向前行嘅話咧，就會見到嗰啲零售館啊。咁我入咗其中一間零售館嗰處，上咗2樓。咁呢度咧有美食指南啦。咁呢啲美食指南就參考啦。咁跟住去揾啲食咯噃。跟住一路行到去某間一個成衣店裝修緊嘅嗰度轉右，咁過條天橋。呢條天橋咧，其實咧就可以望翻落去，正話我講嗰個即係好靚嗰個屋頂嗰度啦。咁見到啲人走啦，咁睇完咯，繼續向前行。咁咧向前行就見到呢個 Food Gala 啦。咁呢個 Food Gala 咧入邊就好多嘢食噶。咁咧就我揀咗其中一間咧，就係香港人嘅冰廳啦。咁我揀佢嘅原因咧，最緊要就係唔使自己行嚟行去攞嘢食，因為得一條友嘅話咧，冇人 serve 咧，又要我攞位，又要去攞嘢食，都幾棘嘅。咁好快咧，我就即刻坐低啦，因為咧冇人同我爭，唔使排隊啊。好，食飽飽，行翻出嚟咧，就見到已經排晒長龍啦。咁我諗佢哋都有排等啊，食宵夜咁啊。咁我走嘅時候咧，就行翻出去呢條天橋嗰處啦。咁個夜景都幾靚啊，因為嗰啲燈光嗰啲效果都唔錯。咁一路行下都要10分8分鐘先至行得翻到去啟德站啦。咁落到地面咧就好快啦，因為人都唔係太多啦。咁唔知仲有冇啲專車，即係嗰啲吉車接送啦。咁呢個時間已經係9點半啦，但係我發現竟然仲有專車，即係吉嘅車嚟接啊！咁所以個安排都算唔錯啦。多謝大家收睇我嘅介紹，咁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個頻道啊！拜拜。